糖、免费提糖，感冒预收活动，香肠免费提糖，姚王府。感冒预收活動，香腸。聽住咯喎，我哋今日兩台車又好身體健康嚇，咁我哋又去參觀幾個我分咗好多好嘢俾你哋，我相信你哋跟住我一定有收穫嘅，我哋馬上去參觀呢個。好似大家不虛此行，有所收穫。點解？我哋呢度係條醫療嘅發源地啊，好多苗族人都識好多小偏方㗎。今日我一啲就識少少番，但係朱砂喺佛教、道教、儒家、建築、醫學、民間、軍事都有用到佢嘅。咁喺呢個本咧，我哋將我哋嘅特產各種功能同大家分享下。我分享咩咧？你係有興趣嘅。第一，我分享點樣幫你屋企食好嘅。我哋行一晚嚟3年。啲水都結晒冰㗎。入到嚟廟皇殿啊，廟皇坐張凳啦。以前係有鳳凰鴨籠嘅，因為母系社會，女人為尊嘅。苗族係女人話事嘅。